咁我哋咧而家咧揾棵樹咧，叫阿善善喺下邊嗰度咧，企喺度試一試，影一啲相。後期咧，我教大家點樣去將綠色轉咗做去黃色秋天嘅感覺，好唔好 ？OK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入到嚟呢係啦，咁就用翻呢個生成圖像啊，呢度啊，撳一撳隻香蕉啦。咁跟住咧就去上傳翻個檔案咯。咁揀翻呢張相啦，咁睇下係咪呢張相先，睇下先，係啦，呢張相啦，咁樣啦。咁揀翻個檔案咧，就去開翻佢啦。咁佢慢慢咧就會去上傳翻張相上去噶啦。咁打咗一大紮字啦，叫佢轉成呢個秋天嘅感覺啦，背景咧轉成呢個秋天嘅紅黃色啦，仲有咧要有層次感啦。天空咧同埋人物咧都要保持不變啊。咁睇下佢會生成啲咩出嚟先，係啦。咁天空同人物都要保持不變啊。咁因為咧我又唔想佢咧改變咗個人咧嗰個色彩啊咁樣啦嚇。好，咁撳一撳掣啦，咁佢應該都要思考翻一段時間先啦，即係會唔會同我哋個預期咧會有啲咩落差啦？好啦，咁而家咧即刻將到張圖出嚟啦，咦個效果咧其實都唔錯喎，我又覺得大家都可以睇到啦，咁後邊啲樹葉咧都有一種咧就秋天嘅感覺啊。好啦，咁download 翻佢落嚟先，正在下載呢個原尺寸圖片啊。咁希望咧咁佢會俾翻張真係高清嘅圖片過嚟俾翻我先。話 download 都要一段時間喎。好啦 ，download 咗落嚟啦，咁會俾翻一張 PNG 啦，7.5 MB 嘅圖片過嚟啦。好啦，就係呢一張啦。咦？但係個樣咧好似有啲改變咗喎，可能我個指令嗰度咧話嗰個人物咧嗰個顏色就冇改變，就冇講到話咧嗰個樣咧就唔改變咁樣啦。頭先咧就用第一個方法啊，即係用翻 AI 啊 Nano Banana 啦，就去做翻張相出嚟啦。咁咧出嚟個效果咧，大家咧都會睇到咧，其實咧都唔錯噶，出嚟個效果都，而且咧生成張圖片出嚟咧都非常之快啊。不過咧我又睇真呢張圖咧，善善個樣咧就有啲改變咗喎，因為咧嗰隻眼睛咧佢係整大咗嘅，咁可能咧 AI 咧，始終咧佢都要咧有啲嘢咧要改善啦，佢認為自己覺得要改善啦，可以放大少少張圖去睇下先啦，等我睇下先啊 ，OK， 好，放大啲張圖片去睇下啦，嗱，咁隻眼咧就整大咗嘅，我見到咧個樣咧都唔同咗噶，同原本嗰張圖咧個樣咧係真係唔同咗嘅，咁所以咧。AI 裏邊咧嗰個人物嗰個樣咧就唔知點解咧都會改變咗啦。咁但係咧後邊個背景咧都做得唔錯嘅喎，我又覺得佢都有種秋天嘅感覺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再入多啲指令入去咧，再改善張圖咧，應該會更加好啊。但係咧呢一樣嘢咧都要不斷咧咁樣咧去改善翻啦嚇。咁其實咧而家個 AI 咧個功能咧都非常之強大噶啦。咁後邊所有嘅顏色咧都可以改變咗啦。好啦，咁第二個方法係點樣做咧？咁好啦，而家咧就做第二個方法啦。咁第二個方法係點做咧？咁我哋喺呢個Camera Raw 裏邊啦，喺個 Bridge 裏邊啦，就開翻一張相先，咁Open in Camera Raw 啦，咁開翻呢張相出嚟啦，咁稍微執下啲光暗先啦，咁Highlight 嗰度撳翻低佢啦，咁見翻個天空啦，咁Shadow 嗰度加多少少啦，咁執下啲光暗先 ，OK， 咁咧就選擇翻咧個 background，同埋淨係咧選擇翻嗰個背景。嗱，而家咧就好精準咁樣咧選擇咗個背景噶啦，咁善善咧就唔會話選擇到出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佢有啲毛毛咧，等我睇下先啊。佢有啲毛毛咧都好精準喎，咁選擇到都好精準咁樣選擇咗嗰個背景出嚟啊。好啦，咁選擇咗個背景出嚟，咁點做咧？
咁我哋咧就喺顏色嗰度啦，就去轉變佢啦。嗱，淨係轉變咗嗰個背景嗰個顏色嘅啫，而家就咁跟住咧就喺嗰個色溫嗰度咧，再加翻多啲黃色啦。咁同埋咧喺嗰個曝光嗰度咧，咁我再加光啲啦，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啊差唔多咧就做咗一張咧，咁啊即刻咧可以做咗一張咧。變咗後邊嘅植物咧，就唔同顏色啊，咁啊變咗出嚟啦。咁啊睇下先啊，秋天究竟係咩色嘅咧？係啦，黃啲啦，就冇咁紅啊。OK，咁啊大概會係咁嘅樣咧，就做咗出嚟啦，即刻可以做到啦吓。OK，咁咧做咗之後咧，我覺得咧阿善善個樣咧，點解嗰個色溫咧好似同後邊嗰個咧又差咗啲喎？咁我咧就係將張相咧就校翻光啲啦，咁同埋咧。選擇翻咧個線線出嚟啦，選擇翻個 subject 啦。OK，咁啊即刻揾到佢出嚟啦。咁啊校翻光少少啦，同埋咧個顏色嗰度咧做翻好少少就 OK 啦，咁樣樣係啦。咁啊平衡翻個背景個顏色啦，咁就會好啲啦。好啦，咁就大致上啦，咁啊係呢個方法啦。咁啊非常之快捷嚇，就係咧分開翻嗰個背景啦，同埋個人物咧去做調色啦。即係當然啦，我就快手快腳咁樣做啦。其實咧可以微調咧去做翻咧好細緻嗰種感覺嚇。好啦，咁就 download 翻張相落嚟啦。OK， 咁啊 download 咗落嚟啦，咁樣樣。好，咁我哋就睇下張相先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就係呢一張啦。咁其實咧都 OK 啊，唔錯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啲細節部分可以再做好啲啦，咁樣樣。咁啊，但係嗰個理念咧就係咁樣做啦，非常之快，仲快過用 AI 去做啊。咁咧第三個方法咧就係用呢個 Photoshop 去做啦。咁啊 ，Photoshop 去做係點樣樣咧？好啦，咁啊，開翻張相出嚟先。OK。咁就直情咧就執翻少少嘢先啦，咁啊又係嗰啲 highlight 啊嗰啲嘢就係啦，執翻佢先啦，執翻少少先張相，咁啊直情咧就喺個 Photoshop 嗰度咧就開咗張相佢啦。好，呢個 Photoshop 啦，咁啊加多個 layer 先，咁我就都係啦，揀翻嗰個背景出嚟先。好，select subject 咁啊，先揀咗啊線線出嚟。咁呢個過程咧就係咧，我想咧淨係選擇翻嗰個背景啦。咁啊散咗線線冇用噶喎，咁啊調翻轉嚟揀嘅要 inverse 係啦。咁啊 copy 啦，咁啊 command C 開多一個 layer，咁啊放翻嗰個 layer 落去。咁咧，淨係做呢個 layer 嗰個工作啦。而家就係好啦，咁啊揀翻嗰個背景出嚟啦。咁我哋咧就喺呢一個叫做 adjustment 啦，係啦 adjustment 裏邊咧就揀翻呢個 selective color。咁啊綠色啦，咁啊係咩嚟嘅咧？咁啊好啦，一係就黃色，一係就綠色。我覺得黃色嘅成分會多啲喎，係啦。轉翻嗰啲綠色葉咧，就去翻呢個秋天黃色嘅感覺啊！跟住咧，綠色呢個沙拿咧都係咁樣轉啦。咁啊，係啦，揀翻啲黃色出嚟先。OK，好啦，咁啊揀翻晒出嚟啦。咁跟住呢個 layer 點做咧？咁我哋咧開多一個 mask，咁咧就 cover 翻佢。好啦，咁啊調翻轉個 mask 咧，嗱呢度白色啦，呢度就黑色啦，咁跟住咧揀翻個掃啦，咁咧就可以咧掃翻打翻穿個 mask 咧，掃翻啲顏色出嚟嘅。咁點解會咁做咧？咁咧就係咧，我呢度 capacity 咧揀翻21% 啦，咁啊細細地啦，嗱多啲嗰啲你咪撳多兩下咁樣樣，咁啊會掃翻頭先嗰隻底色出嚟噶啦。好啦，嗱，咁啲樹咧，你都係掃翻出嚟，後邊啲葉咧都去掃一掃啦。咁唔使，你唔需要嗰啲咧，咁你咪唔掃咯，咁樣樣啦。好啦，咁啊呢度我覺得唔需要啦。
好，咁咧就一層一層咧咁樣樣去掃翻佢出嚟啦。嗱，咁呢個方法咧好隨意咁樣樣去做咯。你中意邊啲黃色多啲，中意邊啲地方係淺色啲咁樣樣，你都可以去做咯。咁你如果多咗顏色嘅，咁咪調翻轉嗰個 layer，咁再調翻轉去掃翻佢出嚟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啊掃啊咁樣樣掃翻出嚟啦。咁啊〜之前咧都有啲大師咧就用呢個方法咧去做啦，做翻啲樹葉出嚟啦，就粉紅色啊、桃紅色啊咁樣樣啦，都係用翻呢個方法去做嘅啫。哇！咁以前咧又咩高度秘密啊，唔教你啊咁樣樣。咁其實咧而家就邊會有話執相有啲咩秘密啊？做完張相，大家肯上網啊，都已經知道啊嗰個執相嗰個技巧係乜嘢嘢啦。好啦，咁啊做完。差唔多做完啦，咁樣樣啦，咁我就去翻呢個 Canva Raw Filter 嗰度咧，咁啊再調翻光翻少少顏色啦，咁樣樣，再去細執翻嗰個感覺出嚟啦。好啦，咁啊嗱，再細緻啲咧，就真係要慢慢去做啦。咁呢個方法咧都唔錯下，呢個方法都 OK。好，咁啊做咗一張相出嚟啦，咁啊 save 翻佢先。其實咧要慢慢咁做咧，都非常之靚噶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就即係示範就會快手啲去搞啦，咁樣樣係啦。咁啊，save翻佢先。OK，好，呢個名咧就叫做 PS 啦，因為都係用翻 Photoshop 去做啦。Save。好啦，咁啊做咗3張相出嚟咯。好啦，嗱，咁啊3張相咧，咁就有唔同嘅方法咧，咁去做翻啦，咁可以比較翻嗰種感覺啦，咁睇下邊個方法咧會適合大家啦。咁我覺得咧 AI 嚟緊咧，就當然AI 會幫助我哋好多啦。咁呢啲改變顏色嘅功能咧，AI 咧不久將來應該做得好好噶啦，唔使話等翻1年半載啊，我諗啊等多幾個月啊。或者我哋嘅指令咧入得詳細啲啦，或者我哋自己咧去了解多啲 AI 咧，已經做得非常之好啦。咁喺影相咧同埋修圖過程之中咧，我覺得 AI 嚟緊啊，都無可避免咧都要使用噶啦。咁其餘啲 Photoshop 啊，又或者係其他嘅技巧咧，我覺得咧慢慢都會俾 AI 咧去取替噶啦。咁咧我就分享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，拜拜。